家好，我是 Hedy， 见到我的造型就知道要转季要入秋了。冇错，今日就要同大家分享我最近新买新入手新收到嘅单品。如果你有兴趣嘅话，千祈唔好错过。我哋而家即刻开始。最近有观众朋友问我开始买长袖衫未？个答案系未嘅，应该有排都未着到啊！咁样嘅天气咧，所以我都系买紧一啲比较厚少少嘅短袖衫啊，例如身上边呢一件啦，同埋手上边呢两件。身上呢一件应该算系线衫，未去到针织嘅，然后个袖可以叫做五分袖，因为佢比起一般的短袖长少少，咁但系都唔过呢一个手踭位嘅。佢其实系可以再企靓啲，去到咁高噶。咁所以冬天嘅时候咧都着到。咁不过而家冇咁冻咧，我就将佢接入去。我记得大约系$82左右，喺 Hello Milk Tea 度买嘅，同呢一条裙咧都系同一间铺噶。佢系一个吊带嘅长裙嚟嘅。这个画面应该唔够大噶，我摆埋喺侧边啦，因为我企起身嘅时候咧冇嘢睇。吊带的位置可以较长度，所以都不会说不啱身的。它的质地呢未去到夏天很薄的雪纺，但是不会说太厚的，现在穿我觉得是啱啱好的。另外我还买了这一件短版的针织短袖衫，今年见到很多衫都有这一种的麻花针织纹，我都凑一凑热闹啊。有些长袖或者羊毛外套呢应该未去到12月都穿不到的了，所以呢我就入手了短袖先的。它的袖呢都是五分袖的，我觉得它没有特别显瘦或者显肥，你觉得肥呢是因为我最近真的肥了的。然后呢我很喜欢它的型呢，个麻花是去到这里的，所以呢它不会说整件都是麻花好花里花碌啊，佢下边呢个位咧，佢系做翻一个正常嘅直间啊，咁所以咧系有少少收翻条腰嘅。头先件白色衫系长身好多，去到我嘅 pat pat 下边噶，然后啡色呢一件咧就喺我嘅肚脐对上啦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然后我喺 Sarah 咧都买咗一件系比较有厚度嘅短袖衫，呢一件系好舒服好亲肤噶。我身上边呢一件咧，佢唔会吉肉，咁但系咧唔系话好滑嗰种，呢一件。佢系噶，你睇唔睇到超柔软嘅感觉啊？三件都系有厚度嘅短袖衫，但系着出嚟感觉系完全唔一样噶。呢一件你可以想象到下身着黑色嘅皮裙啦，再加埋长裤咧，系好型噶。同埋咧，佢真系好舒服啊！佢都系$169就，如果我冇记错嘅话，佢系一条条打直嘅哈纹，然后上边有少少毛毛嘅感觉噶。大家喺镜头嗰度睇唔睇到咧？长度方面系头先两件嘅中间，我个肚脐喺呢一度嘅。除咗呢一啲比较斯文嘅衫之外，我仲喺 American Eagle 买咗一件格仔恤衫啊！大家可以见到咧，呢一件格仔恤衫系有唔同嘅 pattern 组成噶。咁然后咧，佢就唔系好坚挺、好挺身嗰种啦，系软绵绵嘅，咁所以着出嚟系好舒服噶。然后咧，佢系短身嘅，唔系好长嗰种恤衫啊，咁所以小个子咧唔怕话要绑啊，又唔知点样啦，系就咁着已经 OK 噶啦。而佢后面咧都系有唔同嘅 pattern 嘅，仲有佢嘅图案咧，就算太热唔着住啦，就咁披住啊绑个裂咧，我都系觉得好靓噶。秋天去行山啊，做运动嘅时候咧，都可以咁样披住，系非常之好。我换翻呢一套先，因为感觉上再秋天啲会符合主题啲啊。讲完衫之后就到饰物啦，我觉得饰物咧喺整体做人嚟讲，可以话有一个画龙点睛嘅作用嘅。然后今日大家见到我配衬嘅饰物咧，全部都系嚟自之前我有买过啦，分享过嘅牌子 Monica Finada。之前我买嘅呢两只戒指咧，到而家都仲系高度热爱使用中，实在太好衬衫。大家应该可以喺唔同影片咧见过佢哋嘅踪影噶啦，就算我平时咧成日戴住洗手啊，用搓手液都好啦，你会见到咧佢依然仲系金色嘅，好金色啦，玫瑰金仲系好玫瑰金噶。到而家都有两个月啦，完全冇氧化变色嘅问题，我平时都系乱咁摆嘅啫，冇特别去呵护佢嘅。所以想介绍多几款饰物俾大家，由耳环、颈链到戒指、手链，我都系觉得好啱嚟紧秋天造型嘅。呢一对珍珠耳环系有几种唔同戴法嘅，首先咧就好似而家咁样啦，佢有一个圈、
跟住下面有另一个圈再吊住粒珍珠，然后呢佢可以拆咗呢个圈出嚟，跟住之后呢我哋再攞粒珍珠出嚟，将粒珍珠穿落去第一个圈嗰度，就可以变成咁样单圈嘅珍珠耳环。如果唔要珍珠，亦都可以就咁样做一个单圈耳环，亦都可以将头先第二个圈圈返上去做一个双圈耳环啦，或者去配搭唔同嘅吊饰嘅。而粒珍珠亦都可以单独拆出嚟做吊饰啦，摆喺颈链或者系手链嗰度。如果有留意嘅话，应该知道珍珠系流行当中嘅元素嚟噶，无论系斯文翻工啦，或者系配搭一啲复古啊 Y2K 嘅造型咧，都系非常之好衬嘅。我中意 Monica Finada 想同大家介绍，系因为佢哋嘅饰物通常都唔止一个戴法噶，就好似我手上边呢一对耳环，佢系嚟自新嘅 Kate Young 系列，你会见到个耳环咧系有咁样上下两 part 嘅，下边呢一 part 咧你可以决定要定唔要噶，因为咧佢可以拆出嚟，一对耳环已经有两个唔同风格噶啦，就咁单一粒又得，然后咁样配搭上下两 part 又得，仲要下边个 part 系有两个窿位噶，可以根据翻耳珠嘅位置咧去调整翻中间呢一度嘅空间。除咗耳环之外，我觉得今日戴嘅呢一类型颈链套装咧都系好值得入手，呢一套系分开咗两条唔同嘅颈链，单戴或者叠戴咧，我都系觉得好好睇嘅。特别推介呢一种 chain style 啊，今年真系无处不在，人手一条，真系简简单单已经系十分之有造型感噶。佢两条链都可以调校长度嘅 ，chain style 呢一条咧就任意边一个 chain 你都扣到啦。咁然后呢一条珠珠嘅咧，佢系有几个唔同嘅扣噶，咁所以咧你系中意边条长啲，边条短啲咧，自己话事。啱啱耳环咪有粒珍珠嘅，系可以穿入去做链嘴噶，两条都穿到嘅。咁但系咧，我就想试下喺 chain style 呢度，因为佢比较粗啲。如果佢都得咧，另外幼啲嗰条都冇问题噶。仲有一个 bonus 咧，就系我 gel 夹系都可以轻易扣到呢个颈链啦，跟住所有嘅饰物都系戴到咧，系好感动噶，唔需要去揾其他人帮手，因为我今日系叫咗金山 stand by 咧，随时帮我戴啦。咁但系咧，自己可以不扣。有人搞掂是很开心的，这个呢它的大小是非常非常之有一个存在感，但是也都不会浮夸，我自己是很喜欢很喜欢。然后大家应该有留意到今日我戴嘅呢一只戒指噶啦，平时咧我系戴单圈多嘅，因为觉得自己只手唔靓啦，就算两只单圈叠戴都好啦，我硬系觉得自己嘅手指咧好似小朋友啊、小学生手指咁样，好短小精干啦。咁但系咧，今次呢一只 River 系列嘅戒指系可以打破咗我嘅迷思啊！原本我系夺夺手嚟噶嘛，跟住我戴咗上去咧，手指竟然系望落去更加修长，系一个非常之意外嘅。惊喜嚟噶，同埋佢有一种好 elegant 嘅感觉啦。无论戴喺呢度中指又好啦，戴喺食指都好咧，我都觉得系好靓噶。最后我仲揀咗呢一条玫瑰金色嘅手链，系超级适合同姊妹一人一条啊，做一个 sister accessories 嘅感觉噶。佢嘅设计系好简单、好百搭，可以衬到唔同风格啦，同埋每日戴咧都绝对冇问题嘅一个款式嚟嘅。跟住佢好轻身啦，完全唔会揞住噶，冇任何负担咧。我做运动嘅时候，佢都唔会阻住我，唔会有任何阻碍咧，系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同埋后边呢一度咧有粒珠珠噶，可以校长短啦。咁自己单手都可以除到戴到咧，就不求人，又系咯，唔需要人哋帮手去戴到嘅饰物咧，系加100分噶。我话俾大家知，佢真系一嘢咧就可以自己调校翻入去啱自己嘅长度咧，咁样就搞掂噶啦。如果唔熟悉呢一个品牌嘅话，唔紧要，我可以讲少少资料嘅。Monica Finada 系一个由女性创立嘅英国现代珠宝品牌，佢嘅饰物系用咗 100% 可以回收嘅银镀金同埋纯银制作啦，咁就可以减少排放二氧化碳啦。而家越嚟越重视 sustainable 啊，一啲可持续发展嘅话咧，佢都系行紧呢一个 trend 嘅。咁跟住之后，所有宝石咧都系纯天然啦，唔会使用合成嘅宝石。咁之前咧，我系有观众买过呢一个品牌嘅饰物，佢话俾我知，我系要观众话翻俾我知咧，佢哋系有5年嘅保养啦。咁我亦都查询过品牌咧，系话凡喺官方渠道购买嘅产品咧，可以有5年无理由啦，全球质保售后服务同埋终身嘅维修服务嘅。今次都帮大家争取咗一个观众优惠啊！用我嘅 promotion code Heidi30 喺10月29号至11月11号期间，无论门市或者网店咧，都可以有7折。上次
初我買的時候才是八折定係八五折㗎啫，今次真係真係好抵啊！咁所以性價比嚟講，我覺得佢係好啱小資女想買啲輕珠寶啦 ，budget 未必去到五位數字咁高啊。然後咧望落去係有質感嘅，唔想好廉價嘅感覺咧，佢就啱啦。同埋大家成日著埋嘅衫咧差唔多或者同一件咧，只要你配搭唔同嘅飾物咧，其實好反映到一個人嘅個性啦、佢嘅 style 啦、佢嘅風格出嚟㗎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我都會擺翻喺 info box 嘅，係啦，可以去睇下。然後咧，大家應該都係望咗好耐㗎啦，呢一頂帽。我諗俾十次機會，大家都估唔到佢喺邊度買㗎啦。佢係嚟自香港迪士尼，係今年新嘅 Lina Bell 系列啊。大家有冇人都中意 Lina Bell 呢一隻粉紅色嘅小狐狸啊？係咪好低調？睇咗咁耐呢一條片都仲未見到呢一個公仔。我收藏得好好的，除了前面这里有 Lina Bell 的公仔之外，它后面都会有 Lina Bell 这个字的，其他的地方就不会说很卡通啊，所以呢我都还够胆带起身。它的型应该可以算是刷仔帽，然后前面这里是有几个扣的，不过呢假嘅，即系唔系真系可以扣呢一个头围啊，唔可以调校嘅。咁我戴上去嘅时候咧，佢系松嘅，其实可以凹到咁样。咁不过咧，我就咁晾喺度，同埋校后少少咧，咁其实戴出嚟我就觉得 OK 嘅，系啦，唔错噶，我觉得真系好靓。如果成顶粉红色依依都搞唔掂噶，好彩佢够沉稳，可以满足一下我嘅少女心。咁然后好低调咧，戴住 Lina Bell 嘅嘢，系啦。咁然后另一顶帽咧，大家都问得好犀利，就系、是、呢一顶 cap 帽啊。两顶咧都系我朋友送噶，所以我唔知几多钱啦。咁呢一顶咧，应该系嗰啲韩国嘅铺头啦。我朋友买嘢嘅时候就觉得好啱我咧，就买咗俾我啊。咁呢一顶。都是个帽型呢非常非常之好，最近我块面肥咗我知道，是我真的肥咗好多，我会减㗎啦，我会减㗎啦，咁但係呢佢呢一个嘅曲线呢我觉得做得好好，如果块面係瘦返少少嘅话呢应该会衬啲嘅，咁但係呢佢个字呢又大范围得嚟，又唔係话太浮夸啦，跟住始终蓝色白色呢都係好好。我不懂形容啊，咁总之咧，今年 cap 帽都依然流行当中噶啦。你见到韩国有好多设计师品牌咧狂出啊，咁就知道佢系热门产品啦。咁我都会继续入手唔同嘅 cap 帽嘅，迟啲去韩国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会再买噶。呢排收紧手，收紧手。虽然买咗咁多嘢，都唔好意思话自己收手。最后最后啦，我喺大众分图之下咧，忍唔住都买咗一对厚底嘅 loafer。呢一对咧系嚟自 Charles & Keith 嘅，冇记错系。599啊，咁其实我睇咗好多牌子，咁当然有啲贵噶啦，精品佢哋有出啦 ，Prada 啊、Selena 嗰啲几千蚊咧，我就觉得一啲流行嘅元素啦，唔知兴几多年咧，我就唔舍得买。咁然后咧 ，Sarah 我都有睇过嘅，咁但系咧佢似坦克车，佢真系好大嚿，佢系夹晒出嚟啦，咁然后好夸张咧，我都系觉得自己年纪有啲大啦，就唔好搞到咁浮夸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见到 Charles。keep 呢一对系比较收敛少少嘅时候啦，咁就买咗佢。咁佢咧系好似一对学生鞋，咁然后咧下边呢度超级小个子 friendly， 着咗佢我系加咗10cm 咁仔，有冇10cm 咧？我觉得真系冇10cm 都有7cm 啊！呢一度哇，即刻变做160咧，系好开心嘅一件事啊！咁呢啲就好百搭啦，你见到呢一身嘅造型都已经着到噶啦。咁然后咧，新嘅未着嘅，咁所以见到我摸住个鞋底，唔使担心啊吓。咁同埋咧，已经。完全可以諗到秋冬嘅時候穿格仔啦，跟住一啲嘅可能絨嘅一啲裙啦，連身裙，再加埋佢加對白襪仔咧，哇！真係一個唔錯唔錯嘅配搭啊！喺鋪頭試 display 嗰對嘅時候咧，佢係軟身啲嘅，咁然後呢一對全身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硬，咁但係應該唔緊要嘅，係可以穿翻軟嘅。佢側邊呢一度咧係可以有翻個承托力，唔係撇嗰種啦。前面就係軟嘅，純粹係
上翻嚟先，純粹係側邊同埋後邊咧，我覺得有嘟嘟眼啊。咁但係咧，係啦，著多幾次再同大家分享。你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 IG 問翻我 review 啊。我想影咗新嘅俾大家睇先，我先至再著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好多好多我啱啱入秋啦，忍唔住買啊，收到嘅一啲單品啦。希望大家中意睇呢一類型嘅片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我每個禮拜都 upload 兩條新片，逢星期六嘅就三點同星期日嘅就12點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有啲咩鍾意燒到你嘅話，留言話俾我知啊！